喺我呢個金融嘅背景咧，即係投資啊，同埋資本市場嘅操作啦，對我而家分析呢啲政治時事同埋一啲甚至係一啲哲學性嘅批判咧，我覺得呢個底咧係好有用。咁就我唔係喺書本度學翻嚟，就係喺即係喺自己嘅失敗經驗度學翻嚟，可以話。咁就喺20年前度咧，咁我就開始咧就為我一啲服務嘅機構咧寫一啲投資分析。咁就即係可以話同嗰啲表面上同嗰啲即係嗰啲股市嘅財經演員咧做嘅嘢差唔多，表面上。咁但係我就好中意咧就做一樣嘢咧，就批評嗰樣嘢。譬如話我喺信報寫文咧，我就會批評林行止同埋批評曹仁超嘅。咁因為我覺得即係咁樣可能會引起一啲反應啦，係咪啊？咁亦都可以試探到即係呢一個平台佢哋嘅嗰個寬容度啊，或者嗰個氣量有幾高咧？咁其實我又要講正面啲咧，信報真係唔錯嘅，即係只要你唔係人身攻擊，你係講一啲道理，你不斷咁樣去指出曹仁超嘅錯誤，指出林行止嘅錯誤咧，佢哋從來都唔會理你嘅，即係佢哋唔會介意，亦都唔會話有完全係冇任何審查嘅。咁呢樣嘢咧，我做得好開心。不過我一路以嚟嘅嗰個做法咧，都係即係嗰句講嗰句，因為即係同一張報紙，如果有即係大家有啲即係交流意見咧，咁就將報紙都活潑啲啦，係咪？咁就喺呢個過程裏邊咧，我對嗰啲講古佬咧就盡量就係暴露佢哋嘅嗰個邏輯謬誤啊，同埋講錯嘢嘅地方。咁喺嗰個過程裏邊咧，我就得到一樣嘢啦。嗱，呢個就係呢個精髓啦，就我覺得即係一世受用不盡。你睇到個股市咧，你就發覺即係呢個股市好似一個舞台咁，呢個舞台有唔同嘅角色。咁譬如話呢個叫生角，呢叫蛋角，呢叫做即係丑角咁樣嚇。呢啲就係即係呢個中國傳統戲曲藝術裏邊嘅咁嘅分界嘅。咁如果我哋細個睇電影咧，就係即係就係呢個係好人定壞人？即係我諗我哋個個做小朋友都係咁問啲大人，呢個係好人定壞人？即係因為你有陣時唔知又冇耐性，即係早啲講俾我聽啦。呢個人呢個羅劍郎啊，呢個姜中平啊，呢個吳楚帆啊，即係有陣時姜中平有陣時做好人，有陣時做壞人。鄭君綿咁，呢個好人定壞人嚟㗎？你有陣時好混亂㗎嘛。咁所以咧就即係細個就咁分。但係我覺得咧，當你睇到呢個投資市場係啲演員咧，你唔好用好人壞人嚟分，你用3種人嚟分。咁啊就係設局者，即係佢 set 咗一個局俾你嘅，同埋咧入局者，即係你俾佢 set 咗之後，你入咗去裏邊，即係俾佢 manipulate，你俾佢玩你嘅，同埋策局者，即係話我就冇能力去設局，亦都唔覺得呢個係我嘅原則上，我覺得道德上我又唔想設一個局俾人。就算我係幫一啲股票行啊、投資公司啊、銀行啊或者上市公司做嘢，我都唔想做嗰個設局嗰個人。咁但係如果我真係要寫一篇文咧，我就亦都唔想嗰篇文咧同嗰啲設局嗰啲人，因為呢個係道德嘅審判，即係道德嘅立場，即係有條線我過唔到。咁但係起碼我寫嗰篇文可以幫你拆局，即係話如果係做投資分析咧，我哋就唔係去設局嗰個。但係你希望你嘅受眾、你嘅讀者咧，可以因為你俾佢嘅指引咧，而係識得去拆局。拆咗局咧，佢就唔會入局啦，係咪啊？咁其實對於呢個政治時事分析又係咁樣，我係做拆局，因為我唔係喺嗰個制度裏邊做嘢噶嘛，即係我唔係美國政府嘅即係呢個而家嘅即係 Donald Trump 嘅團隊一部分啊嘛。雖然我係睇到佢做嘅嘢係好重要，同埋我係支持佢，亦都希望大家支持佢。咁即係同我係咪美國人喺邊度冇關嘅，因為如果 Donald Trump 而家呢一個
政治使命能夠成功咧，對全世界都有好處。但係如果佢一失敗咧，嗰個後果就不堪設想啦。咁所以咧，即係 Donald Trump 咧，其實咧佢就喺度做緊一樣嘢咧，就係不斷咁樣拆局。但係佢用真正手上掌握嘅權力咧，就將嗰啲即係嗰啲偽裝全部拆除晒，即係好似一塊照妖鏡咁。咁但係我要做嘅嘢咧就係即係睇下而家，譬如話而家兩邊打緊啦。咁兩邊打緊咧，就即係我哋知道佢代表啲乜嘢，同埋咧 Donald Trump 要贏咧，即係或者佢嘅團隊要贏咧，佢就唔可以入人哋嗰個局噶啦，係咪啊？但係好多時即係當你係當局者迷咧，你好多時會入嗰個局嘅。咁所以用呢個角度去睇咧，你突然間所有嘢都明白晒，就話其實民主黨或者民主黨所代表嘅嗰個邪惡力量，佢哋打緊一場超限戰。呢個超限戰咧，呢個概念咧嚟自中國大陸嘅過去嗰20年嘅分析。咁但係呢一個咧，我覺得係一個好嘅一個框架嚟嘅，因為點解咧？即係克洛維茲就講過，戰爭係政治嘅繼續。但係我認為咧，當你政治繼續就係戰爭啦，如果戰爭再繼續咧，就係超限戰啦。即係話咧，呢個係一個全面戰爭，呢個戰爭咧係殺人於無形嘅。即係其實點解而家我成日都話，中共唔會打台灣咧，或者歐洲唔會爆發大戰咧，或者唔會有第三次世界大戰咧？唔係因為我係天真愛好和平，而係我知道而家係打緊超限戰。佢即係譬如話，佢如果真係開槍，即係襲擊，即係用一個軍事行動，有陣時未必可以做到最好嘅選擇。但係如果能夠，即係我諗全世界而家都睇緊《孫子兵法》，即係過去嗰100年。全世界都學懂一啲孫子兵法嘅基本理論，就係不戰而屈人之兵。咁所以咧，超限戰就係由克洛維茲去到一個即係真正嘅軍事對壘嘅戰爭，一個常規戰，再去到一個殺人於無形嘅即係繼續即係由呢個真實嘅戰爭去繼續變成一個超限戰。咁所以咧，中共咧就其實喺軍事上咧係冇法子對抗美國，爭好遠。但係如果佢可以喺美國嘅心臟地帶喺內部擊破咧，咁佢就可以瞓喺度啲贏啦。咁所以呢個民主黨同埋呢個利益集團呢一紮人同佢嘅勾結咧，大家有共同嘅利益。咁所以咧就要打殘 Donald Trump 嘅施政咧，佢哋一定要用一啲即係用一啲橋啦。咁如果咁樣講咧，明尼蘇達州而家嗰個環境咧，就係叫做兵凶戰危啦。所以呢個咧就係如果你一入咗局咧，你就死噶啦。嗱，好似嗱第一個，即係你睇到佢嗰啲招數係點出，同埋佢點解要咁出。第一個呢個 Renee Good 咧，就係死咗之後咧，佢發覺啦，即係其實佢一路插緊呢啲，即係呢啲咁樣嘅角色，即係嗰啲人咧係俾佢催眠啦，俾佢控制啦，或者俾佢煽惑啦，但係嗰啲人唔知道自己係隻棋嚟嘅，唔知道自己係一個工具嚟。咁呢個 Renee Good 咧，呢一個死咗之後咧，佢發覺有啲作用，但係呢個作用唔夠，咁所以咧佢就係繼續喺呢個方向度行。咁呢個方向度行咧，今次咧佢係贏咗一個戰役，即係贏咗一個 battle。點解咧？我哋睇到咧就係事前啊，即係喺呢一個其實佢真正嘅讀音應該叫 pretty， 咁但係因為個串法同嗰個 pretty 好似，咁嗰啲人咧就玩字啊，即係呢個啱啱死咗嘅呢個男護士啊，叫 Alex Pretty 咧，咁佢因為嗰個名好似即係個串法同呢個 pretty 係好相近啦，咁而之前寫咗嗰個女士咧就叫 good 啦，咁嗰啲人玩字咧就叫 pretty good 啊，其實應該讀 pretty。呢個 Alex Pretty 咧，呢個死咗之後咧，Trump 嘅團隊，尤其是係而家要即係提前要退休啦，
又俾即係調動咗職位，就已經係離開咗明尼蘇達州嘅呢一個叫做 Bovino 呢個啦，即係佢着咗一件軍褸就俾人去抹黑嗰個啦，佢就要喺前線度抽走啦。咁然後咧就 Tom Homan 咧就走嚟咧係揸 fit。咁另外咧，我哋見到咧 Kristi Noem 咧，我講過喺節目度講過 Kristi Noem 咧，其實佢之所以可以坐喺呢個國土安全部咧，唔係因為佢嘅 loyalty， 係因為佢有一個 recommendation by Thomas Homan。其實 Donald Trump 咧一開始咧就整一個太上皇，即係呢個叫做邊境嘅沙嚇，就係佢裏邊第一個人選咧就話：我唔理邊個做 Homeland Security， 邊個做司法部長，嗰啲係另一啲人。最緊要咧就係邊界邊個揸 fit 嗰個人咧係可以幫我砌班底嘅。咁所以咧佢就提拔咗，即係唔可以叫提拔啦，就將一個退咗休已經去咗私營機構嘅自己揾緊真錢嘅 Thomas Homan， 就將佢重新揾翻入去政府。而點解揾呢個人呢？所以我今日要讚賞呢個咧就係 Donald Trump。美國嘅總統係美國最高權力嘅人，亦都係有一個唔係單純裝飾嘅 title， 叫做總司令 Commander in Chief。呢個人呢，就係如果你而家講，即係呢個所謂超限戰啊，打到呢個位，每一步棋都係打緊仗嘅時候，咁嗰個人呢，就真係要有一個即係總司令嘅嗰種嘅能耐，嗰種嘅領袖才能。就係如果你話贏緊啊，使乜你講啫？如果係遭遇逆境或者有可能跌落陷阱咧，咁佢嗰個關鍵嘅決策就好重要啦。咁所以咧就係話佢一開始即係未曾打之前，就即係譬如舊年贏咗大選，咁喺度砌翻個班底啦。嗰陣時起用呢個 Thomas Homan 咧，就知道咧喺呢度相關嘅嘢咧好大鑊㗎，係咪啊？咁所以咧就係已經要揾一個咁嘅人去壓陣。而呢個人咧曾經攞過喺奧巴馬手上受過勳章。咁即係當民主黨係冇其他嘅私利嘅嗰種嘅考慮，而係正正式式喺嗰件嘢裏邊係做緊當時美國即係成個國家嘅共識需要嘅嘢咧。喺奧巴馬嗰陣時咧，佢就用嗰個 ICE 咧係即係嚴厲咁執法去即捕即解啊！即係嗰啲所謂非法入境嘅移民無證移民嗰陣時冇咁講嘅。咁所以你睇到咧就係話 Thomas Homan 咧，佢係唔係話一定要係屬於第一唔係 MAGA，第二佢係一個 truly bipartisan 嘅真正嘅公僕。咁所以咧喺嗰個形勢之下，民主黨未曾墮落到而家咁。雖然奧巴馬都係非常之衰啦咁但係當時佢未曾去到呢個位啦。咁奧巴馬都俾過即係俾過獎章佢，都確認咗佢嘅成績。咁所以呢一個人咧，佢有幾十年喺呢個移民ICE 嘅經驗啦，同埋佢本身有呢一個咁樣嘅 integrity， 同埋有一個智慧同埋即係老練啦。咁佢就係一個最適合嘅人選咧，最後總負責呢一嚿嘢。咁所以而家去到關鍵一刻咧，即係而家喺明尼蘇達州咧，就即係 MAGA 咧，其實踩咗入個陷阱度，喺最關鍵時刻就將呢個Gregory Bovino 將佢拎走。嗱，佢唔係話真係犯咗啲咩錯，但係佢有個問題係咩咧？佢嘅問題咧就係佢太過高調，同埋佢係衝出嚟喺社交媒體度同人對罵。咁啊，今次咧呢三個人咧都賴咗嘢，一個就係 Stephen Miller， 一個就係 Kristi Noem， 一個咧就係我講嘅 Bovino。因為其實我哋做人咧，即係我自己，所以我唔係侵犯就咁解。我冇 double standard 噶嘛，我一定要公道噶嘛。即係話對方係壞人嚟嘅。即係我哋細個睇下呢個係壞人嚟嘅，但係壞人咧都有一個智慧嘅策略。咁佢做嗰啲嘢，佢就引你犯錯，咁你就唔可以跟佢一齊噶嘛。
所以你如果做咗一樣嘢係唔啱嘅，你去鬧佢，你自己都係唔啱咧，咁你咪處喺一個弱勢咯。即係話我哋相信一個獨立嘅司法系統，同埋無罪假定啊嘛，呢個係我哋唔可以動搖嘅原則嚟噶嘛。咁所以頭先講呢三個人咧，佢喺社交媒體嗰度係咪好高調咁樣同人哋用把口嚟打，即係打口水仗咧？咁佢哋就將呢個 Alex Pretty 咧，即係呢個未曾有正式嘅調查，甚至都冇一個任何嘅司法程序，乜嘢都冇，佢就話佢即係乜嘢都未有啊！即係仲有好多 unknown 嗰啲片咧，有唔同嘅角度睇到唔同嘅嘢，佢已經即係 jump to conclusion， 話佢係一個 domestic terrorist。咁樣呢個就係等於其實嗱，而家民主黨要做啲咩咧？就話搞亂嗰嚿嘢，搞爛嗰啲嘢，最好就有啲人命，即係死一啲人，而死咗嗰啲人咧，佢就 poking your weakness 啊，即係睇下你有啲咩陷阱啊！而家死咗一個呢個男護士啦，呢個男護士咧，嗱嗰個敘述咧就啱晒你 Mega 嗰邊講嘅，嗱佢係有牌可以帶槍嘅。同埋咧，你又唔好拗喎，喺呢個明尼蘇達州咧，有牌帶槍係冇一個法例規定咧，你要俾個 ID 或者將你嗰個 firearm 嘅 permit 咧係隨身攜帶，冇一個咁嘅法例嘅喎。咁所以你就算拗都喺呢方面咧，喺法律上咧冇得拗嘅。咁所以嗱，呢一個就係一個白人嘅男人，係一個冇案底嘅人，亦都係一個持有槍械、合法持有槍械嘅許可證嘅一個咁嘅人。咁即係其實佢唔係㗎，佢漁翁撒網啫嘛，佢唔一定知道呢個人會死㗎，佢冇咁叻。總之就話擁一班人上去，然後嗰班人咧就係佢哋嘅 condom 啦，就整瓜嗰班人，或者令到嗰班人擺喺個風險之下，然後咧最好就死啲人，死咗之後佢咪可以逐個嚟做文章咯。咁而家死到呢個 Alex Pretty， 咁咪有一個咁樣嘅框架，有一個咁樣嘅質疑，咁你走去係未審先判話佢係 domestic terrorist， 然後咧就講好多嘢，譬如話佢即係呢個 Kristi Noem 咧就話 brandishing a firearm。brandishing a semi-automatic handgun， 其實你睇翻啲片啦，佢真係冇喎。咁但係個問題就話，其實你作為呢個國土安全部嘅部長啊，你其實唔使講嘢住。你話唔知道啊？呢個好不幸啊！我哋而家調查緊，不過咧，你哋最好唔好喺嗰個執法現場阻礙啲執法。咁所以 Donald Trump 咧就當機立斷啦，即係 Stephen Miller。講嘢過咗火位，咁而家佢就收咗聲啦。咁但係唔等佢嗰個位咧就唔緊要，因為佢係呢個副幕僚長，佢講嘢咧都係一種評論嚟嘅啫。咁但係直接喺呢一個部門裏邊，咁所以而家 Kristi Noem 咧就低調啦。咁啊，我覺得咧就唔使喐佢嘅，亦都冇必要喐嘅。會講錯一句嘢就喐。咁但係咧就要將一個臨近退休嘅即係臨時任命嘅 Commander at Large 嘅呢個 Border Patrol 嘅呢個 Bovino 咧，就請佢翻去加州，然後咧就將呢個 Thomas Homan 擺落去 Minnesota， 咁啊直接咧即係同呢個州長，即係你知佢係敵人嚟嘅，同呢個州長、市長明尼蘇達州嘅 Minneapolis 嘅，直接同佢對話。咁啊喺即係記者見唔到嘅幕後咧，就一定會恩威並濟，俾咗好多壓力佢。咁所以呢單嘢咧就係 de-escalate 啦。呢個就係 Trump 所做嘅嘢。你睇佢從來冇，即係佢講嘢咧，你睇翻佢係 very diplomatic， 即係佢有陣時可以亂噏嘢，但係喺呢單嘢上邊咧，佢冇跟住佢啲下屬嗰個即係好 militant 嘅，或者好高調嘅，或者係好進取嘅嗰個敘述。佢係咁攻擊嗰個死咗嘅人，但係佢將一啲即係 well-known established facts 咧，即係話呢個人係帶住個 firearm，係嘛？呢個人咧係即係點，即係佢係好克制地講呢啲嘢，但係佢亦都冇話掉走佢啲下屬或撞佢 condom。咁即係大家都明白，
民主黨咧，其實咧佢係非常之邪惡，同埋咧佢唔重視人嘅生命。佢亦都知道喺明尼蘇達州咧係個風險同埋嗰個注碼都好大，同埋呢單嘢如果佢哋嗨咗咧，佢哋嘅傷害都好大。但係佢要打一個輿論戰咧，就係要等你犯錯，然後將你啲錯誤咧就發大。咁所以咧，即係 Donald Trump 咧就將即係當機立斷 de-escalate， 將最重要嘅人換晒，即係其實就係 reshuffle 翻，就係將 Thomas Homan 擺咗落去，然後就即係降溫。但係喺背後有啲咩壓力咧？一定有嘅，因為而家其實即係嗰啲索馬里嗰啲非法移民嘅犯罪集團啦，同埋民主黨嘅貪腐證據嗰啲係查緊嘅。嗱，最後可能大家叫咗 compromise， 嗱，你 Tim Walz 你都係想甩身啫，即係我可能同你丟咗，你唔使坐監嘅，你唔使俾我繼續挖落去，唔需要彈劾。不過咧，而家 Tim Walz 其實已經話佢唔會再參選噶啦嘛，本來應該可以同埋 expect 佢係噶嘛，咁所以其實咧以進為退嘅民主黨嗰邊都係，即係佢搞爛咗呢啲嘢啦。咁但係即係而家咧就係話，其實大家都玩緊呢啲遊戲咧係好難玩嘅，即係你做一樣執法嘅部門，其實你又要捉嗰啲即係真正大奸大惡嘅新移民嘅嗰啲，或者非法移民嘅嗰啲，即係嗰啲有暴力傾向嘅嗰啲咁嘅匪徒。我都話索馬里嗰啲人唔係話咩歧視啊，佢哋最大嘅民族特色就係做海盜啊嘛。佢個國家嘅傳統就係打內戰無政府狀態啊嘛。咁同埋佢即係佢嘅文化水平係低啲噶嘛。咁所以佢去到美國揾食咧，梗係做即係除咗好事乜都做啦。咁所以你要捉呢啲人咧，你一定要用一啲即係暴力啊，用一啲即係你唔可以同佢講耶穌噶嘛，係咪啊？咁所以你嗰啲 ICE Border Patrol 咧，你要捉嗰啲即係捉嗰啲威脅個社區同埋製造即係破壞治安嗰啲非法移民咧，咁你就唔可以即係做 PR 噶嘛。咁但係咧你嗰個畫面就唔靚噶嘛。咁所以咪佢調動一班嗰啲咁樣嘅 useful idiots， 係每次即係嗰啲用 signal 成個團隊，即係而家死咗呢個 Alex Pretty 呢啲就係嗰啲受害者嚟嘅。佢哋以為自己做緊正義嘅事，但係即係當你俾人哋洗咗腦，你就唔識分噶啦嘛。咁所以咧就係一定會產生一個衝突。但係而家咧就話其實不如暫時冷一冷先，係咪？換過另一個老練啲嘅、有智慧啲嘅，同埋同民主黨可以傾偈嘅，但係亦都有實際權力嘅 Thomas Homan 去助陣。咁另外仲有一樣嘢咧，就係話即係你一定要睇下嗰個 PR 嘅，就係我所講咧，就話你個畫面唔靚，因為你真係執法，你要捉嗰啲悍匪。即係你諗下，你如果你嘅責任係要捉嗰啲大圈仔啊、葉繼歡啊，佢揸住 AK-47去打劫金鋪啊，唔通你走埋去笑口噬噬係咪？你唔通走埋去請人食嘢？咁你嗰個樣就梗係兇神惡煞㗎啦。咁樣如果佢將你嗰個兇神惡煞，將佢誇張渲染同埋做一個咁樣嘅負面宣傳，咪好大鑊。咁所以民主黨而家做咩咧？佢自己控制咗啲 National Guard 㗎嘛。咁佢控制嗰啲 National Guard 咧，佢又唔敢同聯邦政府正面衝突，但係嗰啲人咧就着住一啲綠色嘅反光衣啦，就身上冇武器咧，又冇蒙面咧，即係明尼蘇達州政府控制嘅嗰啲國民警衛軍啊，冇武器冇蒙面，就着住好容易認嘅綠色嘅熒光衣。就同嗰啲 ICE 啊、Border Patrol 唔同樣嘅，咁然後咧就帶嗰啲即係 pizza 啊、乜嘢即係嗰啲餅啊，同埋熱咖啡啊嗰啲咁咯，去慰勞嗰啲示威者，然後就特登等嗰啲主流傳媒影相，咁樣你諗下，你咁樣玩呢啲咁嘅 PR，你
真係會影響你嘅中期選舉嘅喎。因為佢主流媒體就係靠做呢啲嘢噶嘛，佢成個就係一個有一個資訊戰、認知作戰啊嘛，所以最緊要個畫面咧就唔可以俾佢咁所以如果佢咁玩咧，Donald Trump 就即刻換咗啲人，即刻降溫，即係話我都唔爭在一日半日，我哋要懸崖勒馬，要即刻撳住，係咪啊？咁所以就係話呢個就係佢嘅智慧啦。好似 Donald Trump 自己都瀨嘢。因為你講得多嘢，你一定講錯噶嘛，所以咧佢講到阿富汗嘅時候，佢話嗰啲北約嘅盟友啊都冇走喺前線啊，或者暗示佢哋都冇死人啊，就死咗美國兵。咁但係其實丹麥啊雖然死咗幾十個人啫，但係丹麥得600萬人嘅啫嘛，所以係咁上下啦嚇。所以丹麥喺阿富汗所犧牲嘅人作為一個總人口嘅比例咧，其實同美國差唔多，仲要高少少嘛。美國3億幾人噶嘛。咁另外咧就係英國咧就真係就算係人命嘅損失或者真正喺前線嘅犧牲都好多。咁所以 Donald Trump 講咗呢句嘢，咪賴啲嘢咯。咁咪即刻補鑊，即刻認錯，即刻再將自己打倒咗。咁其實佢係做緊一個好似 tackle 咁嘅嘢。但係我諗下你諗下 tackle 呢句嘢點解？佢話 Trump always chicken out。嗱，呢個世界冇嘢係 always 嘅，就算一個最冇膽嘅人都唔會 always chicken out。但係如果呢句嘢咧係我嚟嘲笑 Donald Trump 咧，咁呢句嘢嘅倒轉都好荒謬嘅喎。即係佢話唔好話 Trump 啦，如果有一個人係 never chicken out 嘅，嗰個人咧就一定行下行先，死下死先，一早就自我毀滅㗎啦。即係如果一個人淨日識得向前，唔識得退，輸咗唔識得冚牌，唔識得 cut loss 嘅，呢個人咧就係最危險嘅人。咁所以我就話咧 ，Donald Trump 就係一個最叻嘅人，因為佢係適當嘅時候真係會縮嘅。OK， 咁佢縮咗咧就萬事大吉，我哋重新嚟過。因為我哋唔係要贏一個 battle， 係要贏一個持久戰。因為如果你唔識得又進又退，唔識得喺衰咗嘅時候要認，同埋喺適當嘅時間要調兵遣將，甚至要喺陣前易帥咧。如果你冇呢種勇氣同果斷咧，你好快玩完。咁所以而家咧 ，Donald Trump 咧雖然佢係讀過軍校，但係佢冇當過兵。咁所以咧就係話佢唔係一個 military man， 但係佢作為一個 commander in chief 咧，佢嗰個指揮若定、能屈能伸嘅智慧咧，係我覺得係而家我哋信心所在嘅地方。呢一場仗係非常之難打，同埋咧我哋以後分析，我不嬲都係咁噶。我分析民主黨咧，就係話佢會利用好多弱點，因為佢個目的唔係要唔係一定要 achieve 某一個具體嘅 target， 佢係要喺你出錯嘅過程裏邊去設計一啲隨機設計一啲新嘅陷阱，兵不厭詐。咁所以一定要有智慧。而我睇到 Donald Trump 呢個智慧咧，就係佢嘅勇氣。真正嘅勇氣唔係話唔怕死嘅，真正嘅勇氣就係喺唔需要嘅時候唔好亂咁死。所以我呢度講多一句，點解我話黎智英唔係一個我哋學習嘅榜樣咧？因為佢喺呢方面咧係做得好錯，犯咗呢啲大忌。而 Donald Trump 咧就係一個比較好嘅，世上難有嘅一個領袖人物咧。佢有一啲種統帥、總指揮、總司令嘅應該有嘅才能。咁啊，今日嘅節目就講到呢度啦。下次節目時間再見啦，拜拜。